大家好，我叫李啟達，廣東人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道菠蘿咕嚕肉，做法好簡單，佢嘅味道酸甜可口，係一道男女老少都非常鍾意嘅一道菜。首先處理菠蘿。菠蘿中間呢度硬嘅就唔要啦，因為影響嘅口感。然後就將佢放落鹽水浸泡10分鐘左右，咁就撈起備用就 OK 啦。將嗰個裏脊肉洗乾淨啦，然後就將佢切成厚厚嘅薄片。用刀背輕輕咁拍鬆佢，更加入味，炸出嚟嘅口感冇咁乾柴。然後就切成3厘米左右嘅長條，放少少胡椒粉、鹽，用手撈勻佢，放少少料酒。到嗰個肉片有膠情，咁就可以啦。醃製10分鐘左右，打入一個雞蛋，揸勻，讓佢個肉片同埋個雞蛋完全咁融合。佢嘅作用就係將個肉片比較嫩滑，同埋炸出嚟比較鬆化啲。咁然後就加上生粉，生粉要分幾次加，同埋嗰個肉片表面都裹上一層嗰個粉漿，咁就 OK 啦。而家我哋就製作嗰個茄汁，而家就先將茄汁倒入個碗。白糖、浙醋、攪拌，加少少嗰個檸檬汁同埋清水，慢慢攪，攪到嗰啲糖溶啦，咁就 OK 啦。然後就加入少少嘅生粉。茄汁攪拌成冇有顆粒咁就 OK 啦。咁就準備就炸肉塊。而家個油燒成咗6成熱啦。將個筷子放落去，然後又起泡啦，咁就 OK 啦。將嗰個肉片慢慢咁一塊一塊放落去炸。用個筷子將佢攪散佢，防止黐在一齊。咁炸到金黃色，咁然後就將佢撈起，瀝乾油。油溫重新加熱佢。將嗰啲肉塊放落去高油溫炸一下，你感覺到佢表面酥脆，咁就可以啦。唔能夠炸時間太長。個鑊剩返少少油，然後就將個青紅椒放落去，
加上少少嘅鹽，炒到佢8成熟，然後呢就開細火，將嗰個茄汁倒落去。一邊轉呢，一邊攪勻佢。煮到佢起大泡啦，咁就 OK 啦。然後就將青椒、菠蘿同埋肉塊一齊倒落去，咁就開大火，快炒。然後令佢嗰個茄汁呢完全裹住嗰個肉塊裏面，咁一道呢酸甜可口嘅色香味俱全嘅菠蘿咕嚕肉就做好啦。